咦，聖誕老人坐咗喺雪地上邊，好唔開心咁喎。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呢？各位小朋友大家好啊，歡迎返到嚟鯊魚先生講故事。今日我哋會講嘅故事就係慌慌張張的聖誕老人。小朋友啊，咦，點解聖誕老人會慌慌張張嘅？唔通有壞事要發生？我哋快啲一齊睇下先。聖誕老人今年100歲啦，已經成為咗聖誕人瑞，所以佢決定退休，將工作交俾佢80歲嘅仔仔。只不過呢，佢有啲唔放心啊，因為佢個仔仔做嘢成日都拖拖拉拉、慌慌張張咁啊。聖誕人瑞一返到屋企啊，就見到仔仔又喺度打機啦。聖誕人瑞就話啦：你應該做咗啲正經嘢先啊！但係呢，仔仔就話啦：聖誕節啱啱先過咗咋嘛，仲有成年可以準備啊！聖誕人瑞就話啦：要做嘅事情好多㗎，一年呢好快就過㗎啦。於是聖誕人瑞就話俾仔仔聽，究竟做聖誕老人要做啲咩咯？首先就係要檢查下小朋友乖唔乖啦，睇下佢哋有冇俾心機返學，有冇聽爸爸媽媽話，有冇做一個好嘅朋友。因為聖誕老人即係送禮物俾乖嘅小朋友㗎咋。跟住聖誕老人就要調查下小朋友中意啲咩禮物啦。有啲小朋友中意公仔，有啲小朋友就中意車車，有啲小朋友就中意 LEGO。唔同小朋友都中意唔同嘅禮物。咁小朋友，你想要啲咩聖誕禮物呢？之後聖誕老人就要出街買禮物，然後再包裝好啲禮物，將啲玩具擺落去啲靚靚嘅禮物盒裏邊，最後就規劃送禮路線，睇下去邊度先，邊度後，點樣行先最順路。秋去冬來，聖誕節呢好快又嚟到啦。新上任嘅聖誕老人喺屋企橫衝直撞，時間就嚟唔切啦。聖誕人瑞目送住聖誕老人離開，搖搖頭喺度嘆氣。哎呀，仔仔究竟會唔會成功呢？聖誕老人即刻跳上佢個雪橇，喺雪地裏邊奔馳。好彩聖誕老人有全世界最叻嘅6隻馴鹿。但係呢個時候，聖誕老人就發現佢竟然因為太心急攞錯咗個袋啊！咦，我啲禮物呢？睇下，聖誕老人唔記得咗攞禮物袋，佢攞咗啲咩袋啊？佢攞咗個污糟衫袋啊！哎呀！聖誕老人呢，唯有好急咁樣返屋企攞返個禮物袋，重新上路啦！衝啊衝啊！終於呢，到咗第一個小朋友嘅屋企啦！哇，有點心啊！原來呢一個屋企嘅小朋友呢，準備咗啲嘢食請聖誕老人食啊！又有披薩，又有雞髀，仲有冬甩同埋蛋糕添啊！聖誕老人好開心啊！食到呢個肚脹卜卜，仲打咗個嗝添啊！食完之後呢，佢呢好唔捨得咁樣上返個雪橇繼續奔馳啦。呢個時候，聖誕老人發現，哎呀，頭先掛住食嘢，唔記得咗送禮物啊！所以呢，聖誕老人唯有再次返去啦。今次又浪費咗好多時間啊！之後，聖誕老人嚟到第2個小朋友嘅屋企。聖誕老人就好似平時咁樣從煙囪爬落去啦，但係佢因為頭先食得太飽，
竟然棘住咗喺個煙通裏邊啊！好彩啲馴鹿過嚟幫手，1、2、3，拉，先將聖誕老人拖返出嚟咋。去到第3個小朋友嘅屋企，呢家人呢開緊聖誕 party， 所以聖誕老人就決定從大門入去啦。叮當，咔，開門。哇！你邊個嚟㗎？屋裏邊啊，傳嚟一聲尖叫啊！聖誕老人俾呢家人趕咗出嚟啊！原來呢，聖誕老人頭先喺個煙通嗰度整到成身都係灰塵，黑蚊蚊污糟糟咁樣啊！嗰家人以為聖誕老人係壞人啊！聖誕老人呢，好唔開心，好沮喪啊！佢用啲雪洗一洗自己塊面，再將啲雪拍喺自己身上，希望令自己睇起上嚟乾淨啲啦。但係仲有好多好多禮物未送完，時間就嚟唔夠用啦。於是聖誕老人爬返上去個雪橇嗰度繼續趕路咯。但係估唔到啊，今次輪到6隻馴鹿失控啦。佢哋呢，衝啊！向住一個森林飛過去，聖誕老人就大嗌啦：嗰度冇人住噶喎！啲馴鹿入咗去個森林裏邊，喺一架電動雪橇車前邊停咗落嚟。眼前嘅景象啊，令到聖誕老人呢眼濕濕，好感動啊！因為呢架雪橇車原來係爸爸聖誕人瑞默默咁樣守護佢，買俾佢想幫助佢噶。呢架電動雪橇車呢，有最新嘅導航系統，送禮物好快好快啊！啜一聲啊，就可以去到下一個小朋友嘅屋企啦。所以呢，望咗成個晚上啊，喺太陽升起嘅嗰一瞬間啊，聖誕老人啱啱好派晒所有禮物。喺聖誕節嘅朝早，小朋友圍住聖誕樹，好開心咁樣拆禮物，而聖誕老人亦都拖住佢疲倦嘅身體返屋企啦。啊，好攰啊，真係送咗成晚禮物。返到屋企之後呢，聖誕老人即刻同佢爸爸聖誕人瑞講：聖誕快樂啊，爸爸！如果唔係你幫我嘅話呢，我一定嚟唔切啦。聖誕人瑞都話：聖誕快樂啊，仔仔！咁呢，記住下次早啲準備啦，唔好再慌慌張張啦。今日嘅故事就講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係聖誕老人嘅話，點先可以唔好似今次咁慌慌張張呢？諗下先啊！快啲將你嘅答案話俾你身邊嘅爸爸媽媽、好朋友聽啦！多謝收睇鯊魚先生講故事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